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我哋就會整一個法式 crepe 嘅食譜。咁 before 咧，我哋整呢個 recipe 之前咧，有幾句説話咧，想喺度同大家廢噏一下先。第一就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因為自從我過咗嚟 Melbourne 讀藍帶之後咧，我差不多已經成年幾咧冇 update 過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啦，忙翻學啦。跟住又忙翻工啦，不過終於而家翻學嗰度咧就叫做進入咗大直路啦，所以而家開始咧我就拍翻多啲片，咁咧之後就可能同大家分享翻多啲咧做法國菜嘅小技巧啊，又或者咧法式料理有啲咩小知識啊，然後咧又可以講下咧多啲有關於喺餐廳度做咧，同平時喺屋企嘅料理有啲咩唔同啦，又可以分享下咧我之前喺藍帶度讀咧有啲咩所見所聞。如果你哋有啲咩想知或者想問嘅話咧，都不妨咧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等我 mark 低晒佢，之後咧一次過解答大家嘅問題啊。第二就係非常之感謝一直支持我嘅人咧，咁好多 followers 咧都會周不時問候下我啦，例如睇下我死得未啊，喺邊度漚臭緊啊，又或者係使唔使幫我報警啊咁樣，咁啊好暖心，我真係倍感安慰啊！講笑啫，咁大家咧都非常之有心嘅，咁咧有啲 followers 就會同我講話啊，幾時會再拍翻片啊？又或者如果我唔再拍片嘅話咧，非常之可惜，等等等等，完全收到晒嘅，所以咧從今以後我就拍多啲片。你記得同我睇晒佢。第三就係咧，過去呢年幾咧，其實我完全冇偷懶嘅，我要 keep 住學新嘢啊，例如啲咩咧？係啦，例如我點樣去完善 Big Boy Recipe 呢個網站啦，bigboyrecipe.com， 大家有冇去睇先？咁咧網站入邊咧就而家 upload 咗應該有200-300個食譜左右，咁咧 keep 住會 update 多啲食譜上去嘅。咁咧我就一路咁樣，即係我又唔係嗰啲 IT 人咧，唔係好識搞呢啲嘢，咁一路慢慢自學啦。咁希望咧個 search 功能會好啲啦，大家會睇得舒服啲啦，諸如此類。咁另外一樣就係咧，我有繼續 keep 住咧去學點樣剪片嘅。咁咧成日都覺得之前嗰啲剪得唔係好夠好啊，即係可能大家睇得唔係好舒服啊之類咁樣。咁所以咧就 keep 住有學點樣去剪片啦，咁所以嚟緊之後嘅片咧，可能大家會見到一啲新嘅剪法啊，咁咧希望大家可以咧睇得更加清晰啊，容易啲明啊，諸如此類咁樣嘅。好，廢噏完畢，我哋即刻馬上去煮呢個法式 crepe。今次我哋做呢個法式薄餅咧，就主要有2個元素。第一咧就係紅酒煮梨，嗰啲梨煮完之後嘅香料紅酒咧，我哋仲會攞一部分嚟到繼續煮，等嗰啲水分咧蒸發成紅酒糖漿淋喺表面。第2個主要元素咧就係個可麗餅皮，要做到鬆軟嘅可麗餅皮咧，有少少小技巧咧，值得大家留意嘅。咁一陣間咧我就會詳細同大家分享下㗎啦。咁開始煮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先訂閱 Big Boy Recipe 呢個頻道，再打開埋側邊嗰個小鐘仔，咁樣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影片啦。仲有就記得 like 埋呢條片，因為你哋嘅支持咧係我創作嘅最大動力啊！最後如果想參考更多我嘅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睇下呢個食譜嘅材料先。喺我哋做呢個紅酒煮梨之前呢，我呢度呢就有一啲烤過嘅開心果仁。咁呢，首先我哋將呢個開心果仁呢切碎佢先，然之後呢將呢個長柄梨啦批咗啲皮先。咁啲長柄梨呢，記住唔好買太熟喎，因為如果買太熟嘅話呢，煮2-3下呢佢就散晒啦。然後呢，我哋開始做香料紅酒啦。首先我哋喺個煲度咧落啲黃糖。然後咧，丁香、豆蔻、八角，仲有啲肉桂枝添。跟住咧，我哋成支紅酒車落去，咁咧開個火咧，將佢慢慢滾起。咁見到佢大滾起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熄細火啦。之後我哋將啲梨咧逐個咁擺落去。咁記住咧，我哋嗰個紅酒咧就唔好由佢喺度大滾喎，
因為我哋用咧係一個 poaching 嘅方法。咁 poaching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將嗰個水溫咧維持喺90零度左右。如果你係咁大滾佢嘅話咧，嗰個梨咧就會好易爛。然後咧你就會見到咧上面有啲梨嘅部分咧佢浸唔到入個紅酒入邊嘅噃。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接一樣叫做 cartouche 嘅東西。咁呢個紙做嘅蓋究竟係點整出嚟嘅咧？首先咧我哋就攞張紅葡紙，咁咧大概一個正方形左右啦。然後咧我哋將佢對接，再對接，跟住咧再對接多下喎。咁但係佢接佢3至4下左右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其中一個角擺喺嗰個煲嘅中心度一度。咁突出嚟個煲嘅嗰啲位咧，我哋就可以剪走佢。剪走完之後咧，佢就會成為一個圓形㗎啦。咁將呢個 cartouche 咧黐住嗰啲食材放喺表面，咁樣唔單止可以防止嗰啲液體過度蒸發啦，同時佢仲可以令到啲液體咧形成一個對流喎。咁樣表面外露出嚟嘅食材咧都可以均勻咁煮到啦。個梨我哋煮30至40分鐘。法式薄餅嘅材料都非常簡單。首先我哋將雞蛋同黃糖咧撈埋一齊。然後我呢度咧就有一啲溶咗嘅牛油擺埋落去撈埋佢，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加牛奶啦，又係撈勻晒佢。咁啲濕嘅材料撈勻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擺我哋嘅麵粉落去啦。咁咧記住一定要過篩喎。咁篩晒啲麵粉落去咧，我哋又可以慢慢攪勻晒佢啦。不過你會發現咧，就算你搞得幾勻循都好，嗰個麵粉咧都可能會有啲火粒喺度嘅，唔怕。咁我哋就過一過篩。咁一路過篩咧，我哋又將呢個喺個篩入邊剩低嘅麵粉咧，都一齊浸落去，一路攪到佢溶為止。咁務求咧就將所有嘅麵粉咧都溶翻入晒去呢個粉漿入邊啊！咁啲麵粉冇得七七八八之後呢，我選擇再過多一次篩。咁整好呢個粉漿呢，我哋千祈唔好即刻拎去用喎。我哋首先就要將佢 rest 半個鐘至1個鐘。嗱，呢個叫醒麵嘅步驟呢，最主要就係想將啲麵粉呢可以充分吸收到水分啊，令到麵粉入邊嘅 gluten 可以鬆弛得到，咁樣整出嚟嘅 crepe 就會更加鬆軟噶啦。個梨呢，我哋已經煮咗30幾分鐘啦。咁呢，我而家呢就可以拎翻走個 cartouche。跟住咧，係咁依撳一撳個梨，睇下佢係咪真係熟透先。咁 feel 到佢已經腍晒啦，我就可以將佢咧拎晒出嚟啦。之後呢個紅酒咧，千祈唔好倒咗去喎。我哋咧將一部分紅酒拎出嚟，然後咧慢慢將佢繼續滾。咁咧滾到佢濃濃地，呢個咧就會係我哋一陣淋喺面嘅紅酒糖漿啦。開始整個餅皮啦，我哋開個細火，興一興個鑊先。咁咧我哋唔使加任何油嘅，因為呢個粉漿入邊已經有牛油啦。咁咧我哋大概拎1個大湯殼，之後咧我哋輕輕搖一搖個鑊，等嗰個粉漿咧可以勻循地喺個鑊表面鋪勻佢啊。咁整呢個餅皮嘅秘訣咧就係唔好喐佢。咁你會見到咧，喺一路煎嘅時候咧，表面咧就會有一啲好似氣泡嘅物體咧，慢慢浮上面。由佢咧先煎1-2分鐘。當呢啲氣泡消失得七七八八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反佢面噶啦。反轉咗之後，將佢煎多30秒左右，咁就可以出鑊噶啦。最後一個元素咧就係甜忌廉啦。首先我哋將啲忌廉咧擺喺個碗度啦，跟住咧擺埋個糖霜落去，跟住咧我哋就將佢開始慢慢咁樣打發，不停打到佢挺身咧，咁就 OK 噶啦。上碟咯！我哋首先咧喺呢個餅皮上面咧搽些少忌廉，咁多多少少咧隨你個人口味喜歡啦。咁搽完一浸之後咧，我哋可以將呢個餅皮咧對接，然後咧再對接多下，咁咧佢又變成咗一個咧小三角咁嘅形狀。
之後呢，我哋就攞一個梨出嚟，將佢切一半，然之後呢，就喺呢個半個梨上面呢，界幾刀，咁咧千祈唔好切穿佢個頭喎，咁令到成個梨呢係可以 attach 住嘅。之後呢，我又將頭先嗰塊餅皮擺上碟。咁我中意食 cream 啦，我擺多一羹仔 cream 上去上邊。然之後呢，就可以將呢個梨呢擺埋上去啦。跟住就到咗我哋嗰個紅酒糖漿，圍住個梨淋啲上去。仲有呢，就撒些少我哋一開頭切好咗嘅開心果上去，擺多塊羅勒或者薄荷葉。最後呢，我仲準備咗少少金箔，撒埋上去，咁就大功告成啦！法式薄餅配紅酒煮梨，呢個梨呢，雖然只係煮咗30零分鐘啊，但係呢已經足夠將紅酒同香料嘅味道呢完全吸收晒，香氣四溢啦！再加上呢煮到濃稠嘅紅酒糖漿，睇見呢都令人想食一番啖啊！我就急不及待呢要品嚐一口啦。個餅皮呢鬆軟得嚟呢又有口感喎，個梨呢香甜得嚟呢又充滿酒香喎。但我最中意呢就係嗰啲開心果仁啊，佢嘅出現呢令到成個甜品呢多咗一重口感，非常之好食。大家呢都不妨試下做啦。好啦，今日我哋到此為止，我哋下次繼續煮好西，拜拜。